调味生活，今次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经典嘅印度羊肉烩饭，做法比较特别，跟住我一齐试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将羊肉切件同埋洋葱切粒。然后我哋准备一个碗，放入黑胡椒、姜米、蒜蓉、印度综合香料、柠檬汁、cayenne pepper、辣椒粉、希腊酸奶、辣椒丁、姜黄粉、盐同埋糖捞匀。再加入羊肉、洋葱捞匀。冷藏至少五个钟，羊肉就差不多热好了。我哋而家准备一个煲，加牛油和羊肉入去，羊肉我哋炒大约五分钟，冚埋个盖，炆佢大约25分钟，同时用另一个煲加入米、茴香籽粉、丁香粉、藏红花同埋姜味，加入水捞匀，用大火煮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咧，我哋而家将啲饭加埋入去个羊肉煲里面。再将米铺在上面，冚埋个盖，放入190度的焗炉焗大约25至30分钟后拿出嚟。最后加埋芫茜同埋 yogurt 做装饰就 OK 啦。介绍呢一款印度羊肉烩饭系咪好正呢？你都快啲试下啦！如果你中意睇我嘅 video， 记得 download 我哋嘅 app 咯。Happy cooking！